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無一格。今集節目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蝦沙律嘅食譜，就係希臘蝦沙律啦。做法其實非常簡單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介紹下材料先。做呢個希臘蝦沙律呢，首先我哋有呢啲嘅急凍蝦仁啦，解咗凍擎乾水，抹乾淨晒就可以用噶啦。另外仲有呢啲嘅甜椒仔啦，咁我哋要幾個就夠啦。仲有呢啲嘅車厘茄，大概用半杯到啦。跟住仲有呢一啲嘅青橄欖，我哋用半樽左右。呢啲嘅細嘅青瓜仔用1條啦。生菜我哋需要1個啦。咁另外仲需要用到一啲嘅希臘芝士，咁但係因為咧我屋企嘅超級市場樓下咧就冇得買啊，所以我就用咗呢啲小牛排嘅芝士粒咧嚟到做代替都係可以噶。仲有蒜頭，我哋需要用到3粒啦。調味料方面，我哋會用到岩鹽，另外仲有黑胡椒，黑胡椒咧用咩牌子都冇乜所謂。仲有番芫茜啦，仲有呢啲嘅紅酒醋啦。我哋會用到一啲嘅牛油果油啊，咁如果你冇呢隻牛油果油呢，你改用橄欖油代替都係可以噶。嗱，咁材料方面呢，就係咁多啦。咁首先我哋處理下嗰3粒嘅蒜頭先。蒜頭呢，我哋將嗰啲嘅皮呢全部搣走晒之後呢，我哋仲用把刀呢可以將佢係切成呢一啲嘅碎粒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呢係切到變成蒜蓉噶啦，咁啊簡單將佢呢係切成蒜頭粒呢，咁就可以噶咯喎。嗱，大約咧就係切到咁嘅樣啦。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嘅蒜粒咧係倒入去呢一啲嘅蝦仁嗰度。咁呢啲蝦仁咧，我已經係預先係洗乾淨，並且咧用廚房紙將嗰啲水分咧全部印乾晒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翻少少嘅岩鹽落去幫佢調一調味啦。落完岩鹽之後咧，再落翻少少嘅黑胡椒。咁份量咧都係好隨意嘅，落翻少少落去幫佢調一調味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按照翻你自己嘅喜好啦，嗰個嘅份量，大約係咁樣，用手咧將佢哋全部咧係撈勻晒佢。嗱，撈勻咗之後咧就擺低俾佢醃一陣間啦。跟住咧我哋可以處理下個青瓜，呢個青瓜非常簡單啦，洗乾淨咗之後咧。我哋先用把刀切咗個頭尾兩邊就唔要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盡量呢係將佢呢切成薄片，咁啊好簡單啦。嗱，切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個乾淨嘅沙律兜呢，將佢裝起咗先。然之後呢就可以切埋呢一啲嘅車厘茄，又係咁啦。洗乾淨咗之後呢，非常簡單啦，全部將佢一開二。如此類推啦，每一隻都係咁樣啦。切好晒之後呢，又係擺翻落去個沙律兜裏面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切埋呢一啲嘅甜椒。甜椒呢，洗乾淨咗之後呢，頭呢個部分我哋切咗佢唔要嘅。然後呢，將隻甜椒喺中間呢一開二。咁你會見到呢，裏面都有少少嘅核嘅。咁佢冇大嗰啲嘅三色椒呢咁多核嘅。咁呢啲細嘅甜椒仔呢，係食落去會比較甜啲啦。咁呢，將佢裏面少少嗰啲核呢搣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好簡單咁用把刀呢，將佢切成幼絲啊，盡量係切得幼少少啦。咁如此類推啦，每一隻呢都係咁樣做啦。呢啲嘅甜椒呢，多數都係紅色同埋黃色嘅。咁好少會見到咧太過熟嗰啲青色噶。嗱，咁切好之後咧，就全部擺晒入個沙律兜入邊，咁就係咁啦。個生菜咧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揾啲廚房紙咧，將佢所有嘅水分咧全部印乾淨晒啊。因為如果你仲有啲水分黐喺度咧，個沙律咧就會出水，唔係咁好食噶啦。咁印乾淨咗之後咧，咁啊將啲生菜咧全部係搣細塊少少啦，然後將佢哋全部擺晒入個沙律兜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調味啦。首先我哋就落呢一啲嘅紅酒醋，呢啲紅酒醋呢份量唔使咁多啊，大約呢係落2湯羹就可以啦。因為呢落得太多呢會太過酸啊，就唔係咁好味嘅。落完呢個紅酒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翻少少嘅牛油果油啦。牛油果油嘅份量呢同紅酒醋係一模一樣啊，都係落2湯羹就可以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冇牛油果油嘅話呢，咁你可以用
橄欖油嚟代替都係可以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可以落翻少少嘅岩鹽啦。咁呢個岩鹽呢，都係好隨意咁樣落少少落去就可以啦。黑胡椒亦都係啦，扭翻少少落去，幫佢調一調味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少少嘅番芫茜啦。咁個份量都係啦，好隨意嘅。嗱，我自己好中意做沙律呢，就係因為好多時呢，嗰啲嘅份量呢都係非常之隨意啊。嗱，大家睇慣我嘅片都知道呢，我好中意呢調味嘅時候呢，或者係醃嘢呢，我用手嘅。咁啊，將佢呢係用手將啲材料啊全部撈勻晒佢啦。用手係會撈得比較勻循少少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呢，將呢啲嘅青橄欖都落埋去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嗰啲水唔好落啊，落一半啦，半樽。嗱，落完晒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可以擺低，然後呢，我哋準備一隻煎 pan，落少少油啦。我哋處理下嗰啲蝦仁先。嗱，個火呢都見到個 pan 係熱咗噶啦，開始出煙。咁我哋將頭先醃好咗嗰啲蝦仁呢倒晒落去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係炒一炒佢啊。咁呢啲蝦仁呢，其實好易熟㗎。你見佢呢係炒到大概呢，佢變晒色，開始呢係有少少嘅紅紅地色啊，又有啲啲嘅金黃色啊，咁樣呢。咁基本上嗰啲蝦仁呢已經係熟晒㗎啦。嗱，啲蝦仁炒熟晒之後呢，我哋先呢係揾個碟仔呢裝起翻佢先啦。嗱，你睇下幾靚，係咪啊？個顏色好啦，呢啲蝦仁炒熟咗之後呢，都將佢倒埋落去呢個嘅沙律裏面啦。咁又係啦，輕輕撈一撈佢啦。咁呢，因為今次呢係已經有啲熟咗嘅嘢喺度，所以我就唔用手啦，用隻匙羹啦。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嘅芝士粒啊，都擺埋落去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買到嗰啲嘅希臘芝士呢，係最好嘅。咁你可以將嗰啲希臘芝士呢係切粒，然後呢就擺落去啦。咁大約都係咁樣一粒粒嘅細方格咁樣啦。咁我今次就用呢啲嘅普通嘅芝士粒嚟代替啦，都係可以嘅。落翻少少嘅岩鹽啦，再落翻少少嘅黑胡椒啦。最尾再落翻少少嘅番芫茜落去，喺個面度，等佢做裝飾，等佢賣相咧係靚啲嘅。好啦，搞掂晒啦！希臘蝦沙律嗱就係咁簡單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味嘅沙律，亦都係一個咧 party 嘅小食前菜啦，非常之好嘅，大家可以喺屋企試下啦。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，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呢個頻道裏面咧仲有好多嘅家常小菜食譜㗎，歡迎大家多啲睇，多啲嘅分享出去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